Hello， 大家好，咁啊 Coach Henry 同大家分享咧少少關於 volley 啊網前嘅你哋叫做截擊啊。請大家 subscribe 咗我 YouTube channel，share 俾身邊嘅朋友，更多嘅朋友哋都可以手。嗱呢個 volley 咧我哋咧就打咗好多年㗎啦，細個咧打到而家啦，仲打緊啦。練好多場啊！如果你想 volley 好咧，你一定要對住埲牆打多啲。咁咧唔係淨係同你個 friend 練啦，你要同埲牆練。咁咧你打到牆咧，即係你控制到個 racket face， 咁你 racket face control 到咧，同埋你個力度咧，咁咧長期做咧，你先個波先可以翻到嚟俾你噶嘛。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tips 俾大家嘅。咁咧，當你冇 friend 同你練咧，你練牆係非常好嘅。咁 anyways，咁請大家 subscribe 咗我 YouTube channel 咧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多啲朋友仔都係睇我呢個 channel 啲 video 咧，全部都係 free 嘅。咁希望大家 support 我哋嘅 channel 咧 ，by super chat 同埋咧 sponsor 下一個 video 喺個 comments 嗰度話俾我哋聽，有啲咩我哋可以幫你解答，同埋有咩誤解我哋可以幫你 clear up 嘅。咁多謝大家嘅support and 一個 give back 嘅心態。咁anyways， 咁我哋而家開始咯喎。咁我哋嗰個 volley 咧用 continental grip 大家都聽過啦。咁 continental grip 咧，我哋咁樣企咧睇到咧，我哋有個 wrist angle 嘅。你揸菜刀 grip 有個 wrist angle 嘅。咁咧好啦，咁當你去打呢個 volley 嗰陣時咧，你會發覺咧，你會咦點解我要咬呢個 angle 嘅？咁唔舒服嘅，點解我要咬佢咁唔舒服嘅？咁其實咧，打 continental grip 咧有好重要嘅嘢咧，就係你要轉身啊，轉身向住你。我而家冇轉身，我向住前邊啦。咁我轉身嗰陣時，你留意到，你係會咬少啲嘅喎，係咪啊？嗱，如果我唔轉咧，係咪啊？有啲痛咧，係嘛？尤其是初學者啊，咁啊當然係 no 啦。所以當然好多coach 教初學者嘅咧，就會去叫佢哋轉 grip 啦，係咪？冇咁辛苦啦，舒服啲啦，係咪？咁或者咁樣啦，係咪？有啲咁如果呢個啲小朋友或者初學者，一個禮拜打唔到一次嘅，佢想知道咩係 volley， 感受下，冇諗住去打好叻嘅 volley。甚至乎係出身汗嘅啫，咁咧喺網前就唔會好多時間嘅，咁咧佢就會做呢啲咯 ，right？ 咁係咪好大問題咧？其實係咪好大問題？我覺得好大問題嘅，但係有啲冇乜所謂嘅。佢分鐘，佢一年上唔到網前打2-3下 volley 嘅，我講緊一年啊，咁其實冇乜所謂啦。OK， 佢得唔到啲底線㗎啦，喺底線嗰個環境嗰度生存嘅。咁其實唔需要去打咁靚嘅 volley。But anyway 喺我嘅立場咧 ，no。But 點解 continental grip 好重要？你要轉身咧，因為咧你嗰個手腕 ，OK 係非常一個好 delicate 嘅、好脆弱嘅一個關節嚟嘅。同埋第二樣嘢最緊要咧就係人哋打俾你嗰陣時，有陣時有啲波快嘅，無論你係初學者都好啦。記住咧，初學者打初學者咧，啲波特別快啲嘅，因為佢啲波點咁肥啦。第二咧，你係初學者，你嘅接收個能力咧，你會覺得個波好快嘅，啱唔啱先？所以咧，喺初學者嘅眼中望出去咧，對初學者個波係特別快嘅。除咗老手對老手啦，咁好啦。咁如果你真係對住個波咁快嘅，你根本係冇時間轉 grip 嘅。OK， 所以初學者一定要揾教練啦，教練會衝到啱啱好嘅速度俾你。初學者揾教練係更加有價值嘅，重要嘅。OK， 好啦，咁 continental grip 另一個嘢重要咧，就係你冇時間轉 grip， 個波好快。OK， 第一個咧就講緊個手腕嗰度好緊要啦，所以你要側身啦。OK， 咁同埋第三個 point 咧就係對我嚟講好重要嘅，你個進步已經停咗㗎啦，一世都停咗。如果你唔轉 grip，really bad。OK。咁同埋第四樣嘢咧就係，如果你有 two-handed volley，no，OK， 喺我立場，大家好多可能應該好多老專家師傅咧都會同意，如果你係雙手 volley 嘅咧，你亦都係斬咗你自己嘅進步㗎啦。OK，so 你叻嘅 volleyers， 大把好多叻球員啦，我哋嘅地區或者出邊嘅地區 international 嘅地區叻嘅。professionals 全部都會一個 grip 打 volley， 同埋會單手 backhand volley 正手。OK， 所以我企個 angle 想 show 俾大家睇下，嚟多一次嗰個角度咧。OK， 我哋陣間先講嗰個angle 啊，希望有時間啦嚇。咁咧
你係要轉身嘅 ，OK？ 如果你要打 continental grip 咧，你要轉身嘅 ，OK？Alright， 咁咧第二樣嘢咯，咁咧嗰個 grip 嗰度咧，某程度上咧，你打得咁上下咧，個波咧會有啲快嘅，咁你有陣時咧會冇時間轉身嘅。佢就唔係啱啱先叫我哋轉身咩？係，咁你隻眼要夠快啦，你要夠快 move like out of the way，OK？ 咁而家你個角度睇唔到我move out of the way 嗰個即係彈開嘅角度啦。例如 say 如果對手打俾我，我直接咧，我要識得彈開咯嚇。我移動開 and 轉身同一時間，移動開 and 轉身同一時間，係咪？咁呢個係另一樣嘢要 train 嘅。咁個步伐啦 ，OK？ 咁步伐嗰度我哋會有個 outside inside foot。但係你個 outside foot 一踏嗰陣時，你就第一樣嘢就即刻轉埋身㗎啦，順便。所以你咧留意到轉身係幾重要啊！咁所以變咗你隻眼、手、個身轉身同埋嘅腳咧，all 一個整體一齊學嘅 ，OK 一齊練嘅。咁所以變咗你要明白到 volley 係一種skill 都係長時間嘅，唔係淨係 ground stroke 嘅。有陣時見到咧有人打雙打，哇4個人打雙打，有人開波咧，嗰位喺隔離嘅底線嘅，上去啦，要練㗎。咁如果你打 doubles 咧，其實咧某程度上，如果你個 partner 咧開波咧，佢 hold 唔到 serve， 即係贏唔到佢個 serve 咧，某程度上咧係 volley 嘅錯嘅，唔係淨係開。我如果佢成日都開 double four 咁冇辦法啦。但係如果佢開個 serve 過去 ，and 你個 friend 喺網前唔做嘢咧，好多人都會同意係某程度上係 server 嘅 partner 唔做嘢，令到佢 hold 唔到 serve 㗎。啊，係咪好重要呢個嘢？所以唔好淨係怪個 server hold 唔到 serve， 喂你網前嗰個懵㗎，係咪先？或者佢 service partner 唔喺網前底線咧，咁根本係完全令到人哋個 returner 咧大把位打嘅，咁冇 pressure 俾人哋，咁人哋梗係贏你啦 ，OK？ 所以嘥咗個 serve， 所以 serve 弱咧，即係個速度弱咧，唔代表 hold 唔到 serve 㗎，係網前嗰個咧係要撲下波啊做嘢，令到對方個 returner 好有 pressure， 你就可以幫到你個 server 個 friend 喺後邊咧。係可以 hold 到 serve 㗎 ，OK？So volley 係非常重要嘅一家學問喺度 ，OK？ 好啦，咁嗰個 volley 咧 ，OK？ 非常重要咧，個 continental grip，OK？ 係當佢開始打啲波快俾你咧，你個 wrist 嗰度咧係會有開始 develop 啲 flexibility，but also strength， 即係呢個點講咧？柔軟度。柔軟度得嚟係有力嘅 ，OK？So 有陣時我哋打波，你見到我啲 video 喺上面咧，有個 video 咧個頭，我打波呢陣時咧係會個碗係咁啊 ，OK？ 有陣時個碗係咁個 angle，right？ 你睇到，同埋有陣時咧會拗嘅，咁係咪個角度唔同咗，會有啲唔同 spin 出現啊？啊叻啦，係啦，咁 volley 咧當然有 flat 啲，同埋有 more backspin 冇 underspin，OK？ 咁聽下嗰個 spin 咧，係咪？咁當然你話可唔可以咁樣打咧？唔喺網球場，喺 pickleball 球場。咁你如果中意咁樣打波呢個人咧，喺 pickleball 啦，唔該，係啦 ，pickleball 就會咁打波呢嘅 ，OK？ 咁咧喺網球場你試下咁打咧，你隻手腕咧包會千祈唔好試受傷一定啊！咁樣打波呢係冇可能嘅打網球 ，OK？ 咁所以網球一定要 firm wrist。OK， 無論你係多少少 cutting 或者你 flat 啲個 volley， 對唔對？如果你要咬多啲咧，多數係開始多啲 experience 嘅朋友咧先會做嘅。少啲 experience 嘅朋友咧，轉身，師傅會叫你 block block 佢個手腕係wrist angle block block 佢 ，OK， 非常重要嘅。咁就當初你個 wrist angle 咧都係90度啦，直㗎啦，兩邊都係一樣嘅。and 你要轉身啦 ，and 你要停快拍嘅，停快拍都係非常重要嘅。So wrist angle 同大家分享咧 ，beginner 係初學嗰陣時咧就會係咁嘅樣啦。你而家喺個角度睇翻 ，and 我轉身嗰陣時都係 maintain 呢個一個 angle 嘅 ，OK， 就唔好咁多 spin， 就咁 block 個波，師傅會為到波啱啱好約摸呢個位俾你，就唔會太低，唔會太大幅度嘅。所以 again coach 好重要嘅，佢為到啱啱好俾你，等你可以練到呢個位先，之後啦。
先慢慢其他嗰啲低啲啊、中啊、高啲或者慢啲、快啲嘅波俾你 ，spin 啲啊、少啲 spin 啊，唔同嘅 variety 俾你。當然有左右啦。咁所以你要明白到好重要咧，就係嗰個 wrist angle。但係當你叻咗之後咧，你個 wrist angle 咧會係有個 range 㗎。OK，咁前面擊球咧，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point。OK， 前面擊球。咁但係講埋頭先嗰個咧，好快波俾你啦，開始啲波開始快啦。你可能冇時間去轉咁多膊頭喎，咁所以你個手腕砰，唔係次次都有機會去做呢樣嘢㗎啦。咁你 backhand 咧，當你係中間嘅咧，你就會用 backhand 去擋呢個波嘅，你就會個 elbow 咧有少少接啦。OK， 同埋咧你會停佢咯。所以咧你 block 佢咧係一個好好嘅當初學 volley 嘅 skill 嚟嘅 ，block 停佢。如果好多朋友仔打 volley會覺得要咁樣揈落去咧，咁 that's not a good way to develop 一個 volley。好多叻嘅師傅都會叫你 stop 佢停佢，學好呢個感覺先。同埋一個感覺嘅嘢咧係好多次數好多下先 develop 到嘅。OK， 咁唔好話個 spacing 啦對個波。咁 OK。backhand volley， 如果你可以咧離開保持距離，但係嗰個波快，頭先話你轉唔到身嘅，咁你就要 block 佢咯。OK， 咁你睇到啦，嗱，我而家行翻呢個位俾你睇。嗱，如果我係太快，我轉唔到身嘅咧，我轉到身就咁啦，係咪？你睇我背脊啊嘛 ，right？ 但我轉唔到身咧，佢個腕有啲朋友仔咧，見到啲職業運動員啊或者叻啲咧，佢哋咧個腕咧。可能會咁樣，但係初學者就千祈唔好做啦。老手已經好叻㗎啦，個手腕已經係 train 到係可以有少少，唔係好多少少，佢有少少嘅屈嘅，好輕微嘅。我而家當然係太多 exaggerate 俾你睇啦。咁你去 elbow 嗰度會接少少，去令到呢件事啊，所以好多打咗一段時間嘅，佢哋個 elbow 咧係可以接嘅。初咧，我哋會建議你直啲先咯。我會建議直啲，咁有啲師傅可能教唔同嘅呢個位就，但我會建議直啲先嘅 ，OK， 因為我要特登咧 strengthen 佢個前臂嘅位，咁呢個咧就好 up for discussion 嘅，可以討論嘅，唔同嘅師傅唔同嘅教學嘅，我會逼佢哋直啲，好攰啊 Coach Henry， 係啊，你要練你個前臂個力咯，係咯，你要練咯，咁好多下同埋個 wrist angle，backhand 咧會有好多朋友仔會發覺咧難啲嘅，因為咧係難捉摸嘅。係重㗎個塊拍啊，唔係淨係我塊拍啦，咩拍都係。咁咧呢個 wrist angle keep 住啦，實淨啲喺前面。嗱 backhand volley 咧慢慢打落去咧，你會發覺咧有少少唔同 forehand 嘅個擊球點前啲，因為個膊頭喺前面，係咪？如果我有休咧前啲 ，and then 係咪後啲咪膊頭咁，所以 contact 會遲少少。但咧有啲教學會話你可以轉出嚟打嘅，轉出嚟打嘅。但當然呢個唔係初學者嘅嘢嚟嘅。OK， 今日同大家分享啲 volley 嘅。sharing 啊，咁大家留意到咧，呢啲好緊要咯，個 wrist 嗰度個 wrist angle，OK， 即係好多嘢關於個 wrist， 關於個 forearm 個 elbow 係會令到你個 volley 咧打唔打到嘅 ，OK， 同埋你轉身好重要啦，同埋你可唔可以 step？ 我嗰日有個客同我講話咧，你呢樣嘢做得好好，佢話我做得好，睇下個 video 上面有冇呢樣嘢，佢話咧你打完咧，佢話你呢個動作做得好好。我呢個動作做得好好，咁 OK， 咁同大家分享咧，呢個咧就我要多謝有幾個師傅啦，阿 Nick 啦，阿 Rick 啦，阿 Nick 就係以前IMG 嗰個 founder 啦，我哋嘅coach of coaches 啦 ，and 阿 Rick 就係number one doubles 嘅，之前去世界波 number one doubles， 我同佢係個 session 咧，哇，佢哋兩個都好 stress 嘅嘢，你打完個 volley 之後，練波咧即刻褪翻回位，等你可以下一板可以向前。and 下次 and 咁呢個係練波啦。咁如果你打比賽咧，向前咯 ，OK。咁呢個就係比賽嘅分別咯，就係你繼續 close 向前行，但係你練波咧就 make sure 你回位咯，係咯。咁你比賽你唔會特登咁騰，因為你打你腳啊嘛 ，OK。但係練波你就不停要咁樣去做呢個咯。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 tips 係幫咗我好多嘅個 volley，OK， 練呢個啊。向前向後去，咁但係你哋都要有一個 friend 係同你一樣可以打到咯。往前對底線咧，
係我哋 relax rally 下一本書嘅某一個最 intense 嘅 situation 嚟嘅 rally。咁你個 friend 都係要咁上下承受到，你個 control 要咁上下控到俾佢，佢係要打到俾你 ，OK， 非常重要嘅。咁今日嘅分享好多啦喺度，咁咧volley 咧喺我哋個 corner 嗰度有個 mastery course 嘅，咁咧係分享好多細節關於網前截擊，好多認真想打好雙打嘅朋友啦，尤其是係一定要學嘅。嗰個 course 係我小弟好多年嘅經驗擺晒去 systematic 有系統順序漸進去俾你哋認真去學個 volley 嘅。當然我哋個 private lesson 最重要啦，咁我哋就會喺 private lessons 度慢慢去 develop 你個 volley， 用時間次數去做呢樣嘢，等你可以咧學得啱、學得正確，同埋咧長打長有個 volley。好似我哋有個客話佢話收你嘅 volley，OK， 叉燒 volley，OK， 食硬你嘅點做㗎？咁就係咁樣去啦。咁 volley 係 redirect the ball， 唔係劈落去，唔係 swing 落去嘅。swing 落去就咁當然係 drive volley 就係咁做啦。咁但係如果正常嘅 traditional volley 咧，就係好有 touch、有感覺同埋有技術去做嘅。咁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分享啦，請大家 subscribe 到我 YouTube channel，share 俾身邊嘅朋友，都係朋友仔都可以睇。我嘅 channel 全部啲 video 都係 free 嘅，希望大家 support 會有個 super chat 或者個 sponsoring 會下一個 video 喺 comments 嗰度話俾我哋聽，有啲咩誤解我哋可以幫你 clear up， 同埋你有咩 questions 我哋可以幫你解答嘅。look forward to 去我哋個教學幫你哋手啦，同埋我哋塊 STM 球拍啦，同埋我哋嘅 private lessons 可以幫你手 WhatsApp 我哋，遲啲同大家傾啦。